Hello，大家好，我係 Valuco。Hello，我係 Margot，我係日麗啊。唉，我最近咧都瞓得唔係幾好啊，可能咧又就嚟考試啦。我想問下你知唔知有啲咩生活上面嘅一啲嘢咧，可以令到我容易啲入睡咧？嗱咁就啱啦，因為上次咧適逢我喺日本嘅時候買咗幾樣嘢，咁我覺得都同瞓覺有關係嘅喎。咁今日就即係同大家介紹下啦，可以。咁我要拎嚟試下咧，快啲俾我，快啲俾我！嗱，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哇，討論度極高嘅產品啊，就係呢個 Lush 嘅呢個 Deep Sleep 香磚啊。番梘呢個攞嚟沖涼㗎？嗱，唔係番梘嚟嘅，呢個係個按摩巴嚟嘅。按摩巴粒粒突突，即係咁樣按啊？按邊度啊？係啦，嗱，首先咧佢就係大家見到佢係一個2Z嘅形狀啦，即係瞓覺嘅符號啦，係咪？嗱，咁所以咧其實佢裡面咧，你聞下。咦？係花香味定咩味啊？嗱，其實佢裏邊咧，根據呢個產品説明咧，係有4個成分啦，主要。嗱，咁第一咧就係你會摸到係一個好似可可咁嘅物體啦，即係其實係一啲朱古力狀㗎啦，係咪？嗱，可可其實咧係一個載體啦，因為裏邊含有一個油溶性嘅成分，包括啲精油啦，可能係一啲薰衣草啊、洋甘菊等等，你聞到好香嘅精油味。有啊，我聞到薰衣草味咯。嗱，咁佢另外咧有一個成分係鎂啊，即係 magnesium 一個成分。嗱，咁其實呢個成分咧，即係如果你話個作用咧，都係有助啲肌肉鬆弛啊、放鬆等等嘅作用咯。嗱，咁其實我自己都試過用過，嗱，都係真係幾舒服嘅，即係按摩個身體嘅情況。你可以展示下點樣用？嗱，佢用法咧，其實咧就係其實喺人體嘅體温上面咁樣按摩下咧，嗱，因為佢嗰個熔點咧大概都係人體嘅體温。咁所以其實咧，佢就會喺遇到人體體温就會開始溶解，好似我哋攞住朱古力咁樣咯。咁裏邊咧，其實嗰啲精油就即係會釋放出嚟啦，咁令到我哋即係會有鬆弛啊、舒服嘅感覺咯。嗱，不過咧，其實呢個 magnesium 我諗，譬如你讀過 chem 都會知道，佢本身咧係一啲叫做有極性啦 polar 嘅物體。咁所以其實咧，人體嘅皮膚咧本身都係一啲即係油比較會重啲啦，咁所以其實有時吸收上咧，嗱，唔敢講吸唔吸到，但係咧至少用起上嚟都舒服嘅，我自己覺得。我都覺得幾好。佢個 texture 有少少似蠟燭咯，但係佢係一路流緊油，少少油嘅蠟燭咯。不過頭先你講 cam 嗰啲咧，我都唔係好記得㗎啦，但係就我聞得係香嘅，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幫助我入睡咯。嗱，就算我諗你唔搽喺個皮膚或者唔按摩咧，就咁放喺度啊，有時嗰陣香味啊都係舒服嘅，所以就不妨都可以試下啦呢個。嗱，咁講翻個價錢咧，呢個嗱，我當時咧就喺日本嗰度買嘅。嗱，咁我冇記錯，日本應該係大概1,700 yen 左右。嗱，咁加埋退稅啊等等咧，你當大概80幾蚊咯港幣。哦，都 OK。係啊係啊，但係香港嘅 Lush 其實都有買，不過價錢會貴啲咯。即係我都特登去睇下，應該大概係8-6蚊到咯。係啊，8-6蚊。係啊。80蚊同8-6蚊。係啊，所以其實基於嗰個退稅同埋嗰個匯率就真係平好多，所以就不妨都可以試下啦呢個。嗱，咁但係講翻先，精油呢啲產品咧，其實咧懷孕就唔係幾好使用嘅。咁所以如果真係用之前就睇清楚自己身體情況啦。咁除咗個梘咧，仲有啲咩方法令我容易啲入睡啊？嗱，其實就我諗好多人瞓覺其中一個遇到嘅情況就係打鼻鼾。哦，係啊，我應該係你自己應該唔知，但係你隔離嗰個會話俾你聽。我試過俾自己鼻鼾聲嘈醒。我都試過，好似發夢咧，突然之間好似有啲行雷嘅感覺，跟住原來係自己鼻鼾聲醒咗咁。嗱，講翻鼻鼾，點解無啦啦會打鼻鼾咧？就係有時可能我哋太攰啦，同埋咧我諗隨住譬如年紀啊，或者有時飲咗酒啊等等咧，其實咧喉嚨咧頸部啲肌肉裏邊咧其實都放鬆咗，咁以至到咧我哋有時咧夜晚呼吸嘅時候咧個喉嚨都會震動咁發出一啲鼻鼾嘅聲音。第一次聽呢個鼻鼾嘅後邊嗰個 theory 啊，個 concept 嘅理論咯，原來係咁樣形成嘅。咁所以咧有一樣嘢我買過都唔錯嘅，咁你可以睇下呢個產品。咁佢係一個噴霧嚟嘅，佢冇乜藥用嘅成分嘅裏邊。其實咧，佢主要噴喺個喉嚨裏邊啦，嗱，臨瞓之前噴喺喉嚨裏邊，佢有一個保濕嘅作用啊。保濕咧，其實就會相對令到個喉嚨裏邊濕潤啦，咁變相我哋唞氣嘅時候咧，佢震動嘅頻率會少啲咯。即係主要係濕潤啲嘅，佢個公仔好得意咯，係瞓緊覺咁樣。跟住後邊佢有個指引，雖然係日文啊，因為個公仔咧，佢就係咁樣擘大個喉嚨噴落去。
所以我呢、有味嘅喎，Mindo 咯，即係一啲薄荷嘅味道。我諗主要都係即係令個喉嚨舒服啲啊。用起上嚟其實都唔錯嘅嚇，感覺上都唔錯。嗱，咁冇乜藥用成分嘅，其實都係保濕咯，令喉嚨都幾好喎。係咯，咁我試下咯，呢個其實都唔錯。有時我哋瞓覺咧，即係打鼻鼾咧。嗱，其中一個都幾危險，我哋驚係啲睡眠窒息症。嗱，自己未必知嘅，但係咧，如果你隔離嗰個咧，會話俾你聽咧，係譬如有時即係中間唞下氣咧，會停咗啦，跟住一個倒抽一個大，即係再呼吸翻嗰啲情況啦。即使半夜唔知，但係朝頭早咧，其實瞓得唔好啊，個人會好攰啦，成日都好似冇乜精神啊。尤其是起身嘅時候，喉嚨非常之乾，因為我哋成個晚上都可能有機會用口呼吸啦。咁呢啲情況其實真係要小心啲啊，即係盡快睇翻醫生檢查翻係啲咩事啦。你有冇試過用口唞氣啊？半夜即係自己唔知道，但係呼吸原來用咗個口啊！我真係冇諗過呢一樣嘢喎。嗱，通常咧就會朝頭早起身咧，個喉嚨好乾嘅，成日好似咧好渴啊。其實係不知不覺半夜咧，可能有機會用到個口唞氣。咁變相我哋用口唞氣咧，嗰啲空氣經過喉嚨入去嗰個氣管，其實就冇做到鼻嗰個保濕啦。咁變相喉嚨嗰個濕度會相對咧係即係減低咗，以致到我哋乾涸咯。咁咪要用啲嘢再濕潤翻嘅喎。係啦，但係半夜嘅時候，即係除非你起身飲水啊。嗱，咁我就即係都買咗一樣嘢，其實都幾得意嘅嚇。之前其實我香港都見過，就係呢個令你收聲嘅一個貼紙啦。你去睇下。哇！佢揞住個嘴嘅喎，點解啊？咁有咩功效啊？嗱，其實咧佢係一啲醫用級嘅一啲你當膠布啦，令到我哋呼吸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即係暫時叫你收聲，唔好用個口擘大開去，咁就其實即係保持住我哋嗰個口都係封閉嘅狀態。瞓覺嘅時候咧就唔會不經意用咗個口去啦。即係主要係好似膠紙咁樣去封住個口，等佢合埋，咁我哋就會自然會用個鼻哥窿去唞氣。係啦。哦，幾得意喎！但係當然啦，呢啲都係即係我諗淨係打鼻鼾嗰啲情況，為咗改善咧。但係如果頭先譬如講睡眠窒息症嗰啲都有咧，即係睇醫生好啲啦。咁我諗應該係同床共枕或者你身邊嘅屋企人會知道究竟你係咪真係打鼻鼾。好啦，咁嚟到最後一個產品咧，嗱我自己暫時未需要用嘅，但我見到有咧我就買定先。係啦，就係一個買俾我用㗎。你如果你啱用，可以俾你嘅，就係呢個。牙膠啦咁咪好似箍牙咁樣，嗰啲咁似透明嗰啲牙套嘅。係，其實你咪本身有箍牙㗎。有啊，我好似疫情嗰陣時有整到透明牙套咯，所以啲牙就齊咗啲咯。但係我哋要 keep 住夜晚繼續箍住咧，如果唔係啲牙就會變翻之前唔齊。嗱，呢個其實係一個咧非藥物性嘅一個有幫助鼻鼾嘅一個產品。嗱，主要咧就即係一個牙膠嚟嘅，臨瞓嘅時候要戴住啦。剛才講話打鼻鼾係由於嗰個氣管咧可能窒住咗，有啲震動啦。咁其實咧就好似倒及牙咁樣咬住，逼你嗰個下顎突出嚟。咁以至到你瞓覺嘅時候咧，其實咧相對個喉嚨個氣管就唔會咁容易壓住啦。咁但係就有啲唔舒服咯，用起上嚟，即係你始終咬住一個異物嚟瞓覺。咁呢個我暫時都未使用住嘅，但係即係可能年紀大咧，都發覺自己有鼻鼾，咁就買定先啦。我見都唔太貴。我知係香港本身有其他牌子都有賣嘅，但係有啲就可能要倒模，有啲就未必使，因為其實佢未必 fit 我哋個牙型嘅，有啲要倒模咯。嗱，呢個咧就應該係要倒模嘅。一般就係用啲熱水浸腍佢。嗱，咁啊咬住啦，等佢咧即係凍翻嘅時候就即係倒咗個模咁樣咯，咁啊 fit 到所有人啦。我後邊都有講，不過雖然係日文字，係，但係佢都有講話用啲溫水啊、暖水令佢淋翻之後，再吸入去自己啲牙度。咁有需要就送咗俾你咯。好，我留住先，留住先。如果講大話會甩大牙嘅喎，咁仲帶呢啲牙膠嚟做咩啊？如果你本身啲牙都冇得七七八八，就的而且確係 fit 唔實。但係我諗大部分嘅牙都仲喺度，其實都仲用到嘅呢個。咁所以你係應該係可以用嘅。講得好少大話啫，誠實嘅。咁講咗咁多嘅產品啦，咁其實我諗好多，譬如日常生活中要注意嘅地方，其實都要做足。你有咩 tips 同大家分享啊？我呢啲平民咧知道就係熱敷咯，
熱敷產品同埋播下音樂，令自己即係 calm down 啊，舒服啲，咁就係坊間我覺得即係聽得最多嘅一種方法咯。好多人都要知道就係、叫 sleep hygiene 啊，睡眠衛生。好簡單，我哋張床咧就只係攞嚟瞓覺，就唔好攞嚟做其他活動，包括譬如打機啊、煲劇啊，包括睇電視。因為咧久而久之個身體會聯想到張床唔係瞓覺。即係好多唔同嘅活動，咁會令到自己咧不能夠喺張床嗰度咧係可以好放鬆咁樣瞓覺咯。即係如果身邊啲朋友話問我意見，我都會話床就只係攞嚟瞓覺咯，盡量少啲其他活動咯。呢個係算係自己身體嘅記憶嚟嘅喎。都有啲嘅潛意識咯。因為我諗好多人都會攤喺張床嗰度玩手機、睇電視咁樣嘅。你有冇瞓晏覺嘅習慣？我少咯。係，但係有啲人瞓晏覺瞓得好勁嘅喎，瞓幾個鐘喎有啲。工作上仲可以，但係咪得家庭主婦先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啫？如果大家都知瞓覺多咧，其實夜晚會容易瞓唔着。係啊，我試過晏晝唔小心瞓咗3個鐘，跟住夜晚就瞓唔着。但係有時瞓覺都係令個人咧提神咧，可以繼續活動。因為有時你真係唔瞓咧，個人成日都好渾渾噩噩，唔知做緊乜嘢。咁所以其實咧，其實醫學上好似應該都有提議咧，正常嘅午睡時間應該大概10至20分鐘咯。其實嗰個原理咧就係令身體都的而且確可以放鬆，但係避免就係進入深睡期，令自己唔好咧，即係身體意識到休息咗啦，咁夜晚一定瞓唔着咯。咁所以我諗晏晝都可以休息下嘅，10零20分鐘咯。咁都正常，幾好，長知識。好啦，嗱咁講到尾啦，其實瞓覺咧係一個休息啦，一個節奏啦，其實都係令到自己身體咧係可以進入休息嘅狀態嘅。咁每個人都唔同啊，不過我諗咧，大家都要做足啦，咁令到自己可以休息得好，咁日頭亦都可以繼續工作啦。頭先我哋都分享咗呢4件嘅小產品啦，如果你哋有啲咩其他嘅推介嘅話，咁都歡迎喺樓下留言話俾我哋聽。好啦，咁如果中意呢一類題材咧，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同 share 我哋嘅呢條片出去啦。咁就嗱，今日都好多都係個人分享啦，咁所以我諗如果有咩醫學上嘅問題，問翻家庭醫生同埋問翻藥劑師會比較好啲。咁所以就都期待大家可以即係繼續關注我哋啦。拜拜。拜拜。